好，下一樣嘢咧係安妮華提出嘅。係啦，咁總之就講緊一個 tool 啦，最近咧就爆得好犀利嘅，咁關於 AI 嘅相關嘅嘢啦，咁就叫做 Clockblock 啦，咁依家咧因為 Anthropic 唔俾佢用呢個名，咁依家轉咗啲叫 Mobot 咁樣啦，咁咧就係一個工具啦，其實就係你依家可以喺電腦度 down 嘅，咁down完之後你做完一輪 setting 之後咧，佢可以幫你 access 到你電腦裏邊嘅所有工具啦、software 啦，再去俾你就 through 你可以就係 through WhatsApp 叫佢幫你去，好似有個助手咁樣去控制你部電腦，然後俾啲 answer 你。佢可以做到係好多嘅一啲功能，例如去攞到你啲聊天 history 啦，去幫你做分析啦，攞到你電腦入邊嘅檔案去做分析啦。即係我基本上 WhatsApp 佢叫佢，喂，你幫我將呢一個 file copy 去另一個 file，佢都做到。係啦，即係你想做乜都得。好正喎咁樣。嗱，其實呢一個 tools 你聽個 idea 係好開心嘅，即係譬如我哋拍片，我要做好多 media management 嘅嘢啦，即係由 SD 卡過去 SSD， 跟住剪完之後由 SSD 過翻去hard disk 或者過翻 NAS 咁樣。係啦，你就想象一個人就有個 AI 助手，依家就可以幫你做處理晒呢啲嘢。你可以翻到屋企嘅時候，有嘢未過，或者我成日翻到屋企我都發現，有嘢。唔好做做咩成日咧，好似例如我有時可能我翻屋企剪片啊，跟住發現唔係喎，死啦，個檔案喺 studio 嗰部機嗰度喎。係啦，咁你叫 upload 上 Google Drive 咯。係啦，咁樣咯，跟住就可以做呢樣嘢。其實個 idea 係開心嘅，基本上就係有個 Java 喺你部電腦。係啦，咁然後咧就一大堆叫做咩啊 AI Bro 啦，總之就係AI Advocator 咧就會出咗好多 content 啦，做教學啦，叫人就第一手即刻搶去用，仲要去 claim 晒自己話依家你唔用呢樣嘢就係啦，就你唔用呢樣就好蝕底啦，跟住就令到大家佢講埋晒啲嘢，令到大家一窩蜂咁樣衝去想試用。咁都有個問題就嚟啦，我覺得呢樣嘢大家需要知道下呢樣嘢有機會有啲乜嘢 risk 咯。佢 inherently 本身已經好大嘅 security，因為你諗下，你係俾緊一個 software admin access 嘅 right，而嗰個 software 係 AI 係有一個不可定性喺度。係啦，即係佢可以 access 到你所有 information，仲要係因為呢樣嘢你要駁到點樣可以喺出街用到，就係你要經過一啲嘅 network setting 啦，即係你要經 port 如果你即係總之就係要 port forwarding 啦 reverse proxy 呢兩樣嘅工具去令到你將啲嘢擺出街可以俾人就咁 access 到，你就先至可以用得到呢樣嘢。咁而呢樣嘢係好大機會好有問題，如果你 set 得唔好嘅話。所以唔知即係呢個係即係我都唔想 discredit 整呢嚿嘢嗰個人，即係佢都係當一個 DIY project 咁做。但係你如果係一般用家嘅話，你要知道你有一個好大嘅 security risk。係啦，個 security risk 咧就係除咗你俾緊呢一個 system level 嘅一個 access right 人哋之外咧，你仲係有機會係俾人喺中間，因為 networking 相關嘅嘢都會有機會俾人攻擊啦，又即係黑客入侵啦。黑客入侵嘅話可以做到啲乜嘢？就係 lock 晒啲 file 啦，去勒索你啦。which is 係整 last 嗰陣時我試過啦，即係以前就係俾人勒索你啲 file 冇得開啦。咁你仲要嗰單嘢叫咩添？係啊，唔知咩唔記得咗。ransomware 係好大件事。係啦，總之就係你所有你都要有呢啲 risk 咯。依家仲有嘅 risk 就係佢可以攞到你嘅嗰個 AI 工具，要駁一個叫 API key 嘅。嗰個 API key 就係拎落你自己一個 credit card account，佢就會幫你不斷咁樣碌卡去用呢個AI 工具啦。你就可能俾人偷咗嗰個 API key 去用佢自己嘅工具，然後咧佢就俾人係咁使錢咯。同埋你俾個 AI 去用你部電腦有個問題就係，喂，你個 browser 即係佢用到呢個 browser，係啦。咁你個 browser 有晒你個人資料，有晒你 credit card 嘅 number，銀行咁嗰啲，佢就可以幫你碌卡買嘢咯。係咯，所以佢 idea 上好唔好？我覺得好多人都有個幻想係，喂，如果呢個世界有一個真係 Java 幫你用個電腦，你純粹 WhatsApp 俾佢，跟住佢就幫你用電腦，係一個好開心嘅夢想嚟嘅。係啦，但係同時間 at least 呢一個 implementation 你係犧牲緊，亦係有一個好大隱藏嘅風險，而個風險係你自己都唔知咯，或者係你可能你 set 嘅時候，或者人哋冇講過俾你聽有個咁嘅風險，你到時出事嘅話咧，你就瀨嘢啦。係啦，同埋係啦，出事嘅話邊個負責？Let's say 你
俾咗個好單純嘅 prompt 佢，但係咁 AI 有陣時你 predict 唔到佢會做啲咩噶嘛？咁如果喂佢做咗啲乜嘢好 shady 嘅嘢，有法律責任嘅嘢，咁邊個孭飛啊？係啦。就算佢唔係做一啲好 shady 嘅嘢，就算係你可能係你咁啱唔知中咗 bug 啦，喺個 loop 入邊啦，個 loop 入邊係用到嗰個 AI tool 啦。就依家好似發生過，就係佢不斷咁樣係咁喺個死胡同度，跟住就係咁碌佢你張卡，又用你張 credit，跟住係咁燒錢咯。同埋喂，佢如果佢 download 嘢，我哋成日都話喂唔好，以前話唔好亂撳啲 link，唔好亂 download 嘢，跟住佢亂撳啲 link，亂 download 嘢之後咧，可能你叫佢買嘢，佢揀咗個釣魚網站去買，咁你就冇你冇仇報，你冇仇報咯，你就所有嘢係你自己 download，係你俾個 access right 佢，你自己係你自己部電腦用你自己張信用卡嗰度買。所以呢一個係一個好大風險，同埋若果之後有啲大公司，譬如 Perplexity 又好咩都好，整一個package 得好好嘅 software，然之後你一裝完之後有底層已經有 security 啊，有晒啲privacy 嘅嘢嘅話咧，我會冇咁大反對嘅。Claude 好似做緊相關嘅 project 嘅，叫 Cowork 啦，好似都做到相關嘅嘢，不過就好似未算話好咁有 system level access right 啦。即係佢而家有兩層嘅風險，一層就係你有 system level access，第二層就係你啲 networking。係啦，即係你喺兩邊都有呢一個咁嘅風險嘅時候，我就覺得你 as 一個 project，as 一個實驗性質，你想純粹一個 tech demo，你 download 落嚟試下玩，我覺得 OK。係啦，你可以玩下，所以小心啲啦，大家。即係呢個就係 warn 咯。我覺得你用唔緊要嘅，但係你睇完啲教學之後，你自己你要 set 好，你要知 set 緊啲乜，你要知你 set 緊啲 authority 係真係 ban 緊你想 ban 嘅嘢，或者你係真係 prevent 緊啲network 嘅一啲 hacker 嘅 attack， 你真係知 set 緊啲乜啊，你先至好用啊嚇。咁同埋啲 networking 相關嘅嘢咧，就係如果你真係唔熟嘅話，你唔知我講咩叫 port forwarding 啊，唔知咁你就唔好用啊，你就最好真係唔好用啦，你就唔好用啊。如果你聽唔明我哋講嘅嘢，就唔好用啦。係啦，你唔好一窩蜂衝過去，好似啲人咁教學咁樣整啦，有機會佢都整得未必咁好㗎。係啊，半解，因為你睇片你而家 AI Bro 好中意 sell 一樣嘢就 sell FOMO， 係 fear of missing out。就係主要令到你覺得你唔用就一定輸蝕，你唔用唔得脫節啊！脫節係好中意講呢啲脫節啊，冷靜啲咯，落後啊，係啊，我覺得同埋佢想做到嘅嘢，其實你用其他嘅工具都唔係做唔到啊！即係你冇必要去 bear 一個 risk 去做呢啲嘢咯。我只係覺得係啊，即係可能冇咁方便咯，但係你個方便換嚟嘅代價，你有機會財產損失嘅話，咁就真係唔好咯。如果他朝有一日係個 OS level 有一個咁樣嘅工具，我就會用，我就可能會用。即係如果咩 OS 內置有咁嘅工具，其實可能就係 Automata 嘅進階版。係咯，其實而家 Automata 都做到好多嘢嘅。係啊，咁但係佢係冇 AI 咁解啫嘛。係咯，咁跟住可能佢之後有個Automata powered by Siri 咁。冇錯。